作為一個短頭髮嘅女仔嚟講，佢隻腳都算 OK。呢個左邊嗰個對面我哋啊 Max 嗰個呢個啊，另一個咪就喺度嚟。送俾你。好多迴響啊！嚇？好多迴響啊！下面。卡埋嚟啊！係啊。因為好多 fans。後面成扎。撐你啊！次次我哋打聲波就嚟落雨。士巴衝嚟嘅，攞埋，我都 OK 嘅。落住雨全啲 style 波就開始得神。哇！呢個係咩衫？點解唔知入翻去嘅？係啊，空喺出邊係啊，係啊，好中意踩翻落去。嗰種間度，最少個頭先。時間真係太遲啦，翻港喎，嗰個。Nice， 攞下波。呢條女死呢球，呢條三個等緊佢。咁大雨點走？咩啊？咁大雨點走？3個人第一個真係直去反艇啦！